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大 N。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介紹一把咧電嘅直髮梳。咁講講先，其實咧試完咧，我幾年前咧喺一間大型嘅電器鋪嗰度咧買風筒嘅時候咧，就順手咧就是但買把直髮梳試下啦。咁但係咧發現咧原來咧用完之後咧係翻唔到轉頭嘅，因為咧用完之後咧啲頭髮會變得好有光澤啦。咁嗰啲頭髮蓬鬆啲咧，塊面又細啲啦，咁又直啲又靚啲啦，咁所以咧買完之後咧幾年嚟咧，我日日都用嘅，非常之好。咁以往其實咧我有用過啲直髮夾嘅，咁但係咧直髮夾其實咧好傷頭髮，基本上我買完翻嚟咧嗰支嘢咧我係用咗一次就擺低咗啦。咁但係呢個唔係嘅，呢個又唔傷頭髮，又好有光澤，好靚，咁所以我一路都 keep 住用嘅。咁但係好不幸地咧，上個禮拜咧嗰把梳咧突然間咧就我諗係啲電線已經斷開咗，所以咧就唔着啦。咁我咧就哩哩嗱嗱咧喺樓下咧隨便一間賣美髮用品嘅鋪頭仔啦，咁就買咗一把梳頂住先。咁但係我發現都 OK 喎，都睇先，張單係398蚊。398蚊4嚿水有找嘅，咁我都係諗住頂住檔先，咁但係發現又都幾好喎，咁所以咧就想介紹俾大家嘅。咁呢一個咧就鋪頭老闆咧就講話佢係日本牌子，咁當然生產地就係我哋偉大嘅祖國啦，大陸嗰度做嘅。咁咧介紹俾大家先，我開咗先。咁咧呢把梳咧就細細地，比我之前嗰把咧，我陣間會擺我舊時嗰把梳個樣俾大家睇嘅。咁就大把啲嘅。咁我本身諗住都買翻佢啦，我用咗咁多年都幾好。咁但係咧佢係停產嘅，我唔知點解係因為可能條數計唔掂，所以停產定點啦。咁買唔翻。咁但係咧比較之下咧呢一把梳咧更好，我覺得因為佢輕啲、細啲。容易啲 handle 嘅，咁就亦都咧佢都係三個毛咧叫做，即係冇咁熱、低熱、中熱同埋高熱啦。咁我通常都會揀中間嗰個嘅，因為第一嗰個太淺冇料到啦，係咪？最高嗰個又驚傷頭髮，咁通常我都係淨係會用呢一個中間嗰個毛嘅啫。咁你見到咧，其實咧我開咗之後咧，佢咧就會閃燈嘅。咁當盞燈咧閃完，即係長着嘅時候咧，即係代表佢咧已經夠熱嘅啦。咁我趁呢個時候咧，我咧就梳個頭先，梳咧冇打棘咧，咁就會即係會順利啲啊！你見到我啲頭髮。